千歲機場出發去大阪啦，不過飛機咧 delay 咗35個鐘。我哋原定係晏晝5:30就上機，而家係8:48啦已經，等咗好耐。本身諗住去大阪過12點，即係過新年咧，但係睇嚟係趕唔切㗎啦。如果係去埋酒店嗰啲嘅話。日本時間11:38左右，我哋原定咧其實就係7點半咧已經會到呢個關西機場㗎啦，但係因為呢個機場裏邊同大家講新年快樂。本身我哋係諗住翻去敲下鐘咁樣啦，即係一個日本傳統啊，喺寺廟度敲108下鐘，跟住就迎接呢個新年。我哋而家仲係喺呢個機場嘅停機坪啊，好攰啊！12:21，我哋頭先去到關西機場之後呢，就咁啱早半個鐘之前，南海電鐵最後一班已經開出咗啦，跟住連 Hello Kitty 嘅車都一早冇咗，我哋就唯有搭的士去我哋位於通天閣附近嘅酒店。見住個銀碼係咁飆升，我心臟都開始負荷唔到。最後搭咗超過港幣1000蚊，日本嘅交通費真係好貴啊！早晨啊，各位，今日係1月1號啊，新年快樂！日文點講啊？明けましておめでとうございます。啊咩吉地？睇下算啦，下一個。琴日太夜亦都太攰嘅關係，所以我哋就放棄咗拍呢個酒店開箱啦。因為1月1號咧就係日本嘅新年，其實好多鋪頭都係會唔開嘅。今日嘅行程咧就係會過去住吉大社，感受下日本嘅新年氣氛啦。我哋今次住呢間酒店喺新世界啊，即係通天閣嗰度，俾大家睇下1月1號嘅人潮啦。新世界出名就係食炸串啊！我哋而家就係入咗一間叫學歸家嘅炸串鋪，100 有一串炸串，同埋唔算多人，可能我哋又過咗食飯，同埋太多選擇啦。我哋食物終於到啦！以前食炸串咧，佢通常店家就會有一盒點炸串嘅醬俾你哋嘅。咁喺疫情之前咧，就係有嗰個盒醬啦，拎住個炸串嘅時候就點落去啦。咁當然唔可以翻兜再點嘅喎，只係點一次。因為疫情嘅時間咧，就唔想再 share 嗰個啱醬啦，咁所以就變咗節裝啊，或者係一兜就咁俾你哋咁樣。好啦，我哋開始食啦。係流啊，唔會好硬，唔會過火，個皮都順脆啊。我試咗我個炸雞軟骨先，好熱辣辣啊，好好食啊！佢嘅雞軟骨好脆口，平時出面雞軟骨一粒粒咧，冇咩咬口啊嘛，佢今次係成條咁樣，真係好食嘅。又試下雞皮餃子先。入邊係有雞肉啦、葱啦，我暫時淨係食到呢兩樣嘢。外皮係好脆口，但係好有罪惡感啊呢樣嘢。唔翻爛咩？佢唔係肥嗰種腍骨，我知，佢真係。我就咁睇佢個樣咧，似午餐肉。哇！佢入邊咧係似豬手喎，都幾入味喎。同埋佢個皮真係好薄。跟住試下個手魚先啦，即係雞翼啦。佢面頭枕嗰啲好似黑胡椒嘅嘢喺面。呢就係個皮好薄喎，有似韓國嘅醬油味炸雞。跟住我哋就試下呢個杏鮑菇啦。佢一啲都唔爽喎。係啊，佢同前面嘅所有嘢一樣都係腍。好，我哋終於喺呢個晏晝4點鐘食完我哋嘅早餐啊！咁呢間鋪頭就啲嘢正正常常啦，但係成條街都仲有好多選擇嘅，我覺得可以試下其他鋪頭都得。咁我哋而家就去呢個住吉大社，出發。由惠美水町站搭板界線11個站咧就到住吉站噶啦，車程大約20分鐘，車資咧就係420 yen。我哋終於嚟到呢個住吉大社啦，而家係差唔多夜晚嘅6點啊，沿路都有好多人啊。住吉大社正門一入到嚟就係呢條咩橋？跟住佢啲梯級好似比較特別啊，
去沿住佢嗰個弧度咁樣。呢個係一入嚟第一個宮啊，三本宮。咁你見到側邊咧，其實都有好多人喺度買御守啊嗰啲嘢咯。因為佢幾次入門都有佢唔同嘅神社啊，但係每一次即係唔係撞正呢啲大節嘅節日，咁啊基本上都係遊客居多啦。但今日呢度好似目測都有好多日本人。呢個係第二本宮啊，而我影住我係本宮。冇我想象中咁多人咯，同埋因為而家都已經夜晚，可能佢哋都翻咗屋企食飯啦開始。雖然我唔係好知道其實實際佢哋日本新年嚟神社係要有啲咩嘅程序要做啦，但係我覺得係可以體驗到呢個日本嘅文化。好似話新年嗰陣時咧，佢嗰度會有個人係掟嗰啲年糕出嚟俾你哋。即係淨係呢個神社會有，定係其他咧？我唔知喎，好似係有個神職人員喺裏邊，就一包包年糕仔咁掟出嚟。年糕喺日本新年嚟講有冇啲咩寓意？你知唔知？唔識。好嘅 ，thank you。好啦，我哋去到下一日啦。你企有咩啊？唔講得。求簽。係咪求一個攞一個啊？咁樣？哦。13號，佢有 QR code 啊！佢呢度係有得翻譯埋呢個簽嘅文。係啊，我係第13簽，係中吉啊！佢咧就話我遇呢個簽嘅人咧係應該要意志堅定啊，先可以獲得旁人嘅尊重啊！人際運就係一偶展笑顏，可為助人之力。笑顏健康運就係忌過度自信啊！但係佢呢度冇戀愛運喎，但係嗰度個戀字喎，係咪就係啊？出咗嚟啦又咁快嘅，原來戀愛運係冇 QR code 噶。吉啊，佢冇寫大吉、中吉、小吉喎。轉咯，乾咯，浪嘟嘟春撚立咩？就有呢個全新嘅約會機會嘅。跟住戀愛方面就係身心，跟住個肝有問題。幸運之鍵會有變化。跟住我哋就去買御守啦。睇下呢度有冇啲咩特別嘅御守先。因為每個神社都有啲佢哋自己獨家出品，有啲都幾可愛。今次呢個係煎，適逢今年係龍年，所以佢哋都有以龍做主型嘅御守。咁我買咗呢個就係佢寫住可以招福開運啊！佢亦都係一個兔仔造型嘅御守，仲要係白色加粉紅色，好靚。去神社一定做嘅環節就係寫繪馬。哎呀，你整跌咗人哋嗰個，我噶。哎呀！我哋而家去一個叫五所御前嘅地方，就揾五大力個3粒石仔啦。好不幸地，其實就係呢個位，但係1月5號先開始有得執石仔啊。咁我哋呢個1月1號嘅日本新年神社參拜又嚟到呢度啦。咁中意我嘅片嘅話，記得 like、comment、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啊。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